好，就係㗎。Hello everyone，我哋今日咧就有兩個明書，跟住就一個黑嘅LEGO，同埋兩包LEGO。OK， 好啦。咁一開始咧，我哋咧就說明書 number one， 我哋咧就打開咗。好啦，好，首先咧，我哋就拆咗 LEGO number one。好，拆咗之後咧，好啦，哇，又多一個，其實就係咯。嗰度有個燈嘅，跟住個盒仔裝住喺度，擺喺多啲哇！新買嘅，跟住拎個要轉個插，啊？你轉個大陸插，啊？咁啊，而家咪嗰邊有一個嘅 Erin 嗰個窗口嗰度啊。好啦，好。好啦，我哋要加呢個 LEGO 加啦 ，OK？ 好，我要呢啲腳仔，跟住要身體呢度。OK。好，跟住咧，再聽，好啦，嗱呢度咧有身體，一隻腳 ，OK， 跟住咧點咧？要做咩？呢個杯啊，呢個呢個水嚟㗎，欣嘅。呢個 Erin 嘅。Erin 嚟嘅 ，Erin 係你嘅茶。哦。水下。呢度咧腳啊 ，OK 腳，跟住咧我就將呢個身體咧擺落去呢個腳。好啦，得啦。好。個頭啊，個頭，我哋有冇頭㗎？咁咪有啦，我哋都有頭㗎嘛。好，頭啦，仲有一樣嘢喎，就係呢個。OK 啦，個人都成咗啦。哇！呢度咧一個藍色 LEGO，同埋一個少少高嘅綠色 LEGO，同埋好啦，跟住咧。跟住就攞個呢個㗎，
我哋有啲嘢好似 missing 喎。哇，soft 條阿爸有啲嘢好似 missing 喎。咩啊？呢啲啊，你咪整咯，咩啊呢啲嘢喎？你未整？呢度啊嘛，呢度未整。手冇。咁第一個啦，第二個，第二個。OK， 好，就變咗呢度，兩個藍色呢個，同埋一個黑色嘅呢個，好啦。好。一個金色嘅呢個圖案，呢個扁嘅藍色呢個，都係一個扁嘅顏色呢個。好，再睇，好。喺度，好，呢個紅色咧就搭埋嗰個藍色，好，跟住第二食到呢度咧，第二，呢個係呢個，好，呢兩個白色嘢，同埋要一個綠色嘅。好，跟住咧就 connect 喺頭先嗰個紅色藍色嗰個呢個咁全好啦，咁好得啦，跟住咧就擺呢度。OK， 有兩個扁呢個，同埋兩個 dripping hat。OK， 好啦，就咁。好，砌好呢兩個。OK， 好。我將呢個同埋呢個，我其實將呢個砌落去呢。
跟住咧就得咧。OK， 跟住咧又要兩個呢個，又要一個紅色嘅呢個，一個扁嘅紅色呢個。OK， 又要夠。OK， 砌第二邊。OK， 呢度。我估我而家砌緊呢個 wheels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咦阿肥姐瞓咗覺啦咩？啊？小希寶，褪後啲。睇完未啊？夠鐘啦，瞓覺。喺度。條呢個，OK， 跟住就。我呢個黑色邊呢個就喺呢度。OK， 好，我個呢個。OK， 好，跟住咧就一次，跟住好似兩個燈嘅橙色嘅呢個，好似呢粒放大，係啦呢粒，好，跟住咧就好似一個 U shape， 一個 U shape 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咧就將呢個燈仔放去呢個好似朱古力嘅條條 ，OK， 呢個又係好似，好，呢個 U shape 就喺呢度，好似橋咁啊！呢個 U shape， 係啊，都幾似啊！你覺唔覺得啊？係啊，都幾呢個 U shape， 好。OK， 砌呢一個U shape。OK， 好，我哋嚟睇咯。OK 啦。好，跟住咧就又揭第二頁咯。好，我哋要砌喺呢度。OK， 好，
OK，好，跟住咧又要一個好似朱古力嘅條條，跟住要兩個紅色嘅好似燈嘅粒粒，又俾你睇，係呢個紅色粒。好，跟住又要一個好似欄杆嘅呢個，嗱你睇住啦。哎呀，仲有一個欄杆添。好，跟住咧，又好似頭先咁樣，將呢粒紅色粒粒擺個好似朱古力嘅條條咁，跟住咧呢個藍咧就擺喺呢度。好大，你睇清楚。OK， 好。跟住咧要呢個就係咁啦。好，就揾到一個紅色同埋橙色嘅燈仔咯喎。好，跟住咧一個。好一個好似扁咗嘅白色嘅 LEGO， 我砌喺呢度啦。好啦，跟住咧要一個條條，好似木嘅條啦，你睇下先。好，跟住咧。要一個好似白色嘅嘢咁。OK， 跟住咧就擺喺度。好啦，跟住咧呢個條條就要擺喺象棋比賽，全香港排第6個 number。好，跟住咧就有第2個，犀利嘅呢又。兩個藍色粒粒 LEGO， 呢度啦，我俾你睇呢度。好，跟住咧就擺喺頭先我哋砌嗰兩個。OK， 好先，有啲嘢落咗。呢兩個嘢。聽日下午就落雨啊！ OK， 要兩個扁嘅扁嘅藍色的，你砌喺呢兩度。
跟住咧要兩個，好似個邊？OK， 跟住咧就擺呢度。有夾嘅，咁跟住咧就擺咗。好，今次咧就好似你哋揸車嘅轆啦，啊，可以轉添喎，唔止一個呢個，可以一個轉添，就擺喺呢度啦。如果就好似一個車咁樣咯，好似我哋好似砌緊，好似呢度，繼續砌啦。好啦，好似 skip 咗一個片，有呢個又要3個，又要3個藍色嘅片嘅呢個，好，跟住咧就砌呢度。媽媽嗰個呢個咧？喺邊度地下？好啦，呢度。呢兩個有時我要錄影啊，我錄緊影啊。OK， 兩個門啦，跟住就喺邊度咧？咁樣。攞住先，攞住先。咁樣。哇！呢個好好玩喎，原來唔止一個門啊，仲可以打開添。哇 ！OK， 就咁啦。影佢敷啲眼，影相，影相啊！又有一個藍色高少少嘅條。OK， 呢個好似一個大咁，有一個透明嘅，好似一個鏡喺度照鏡。哇！好似好靚咁。Hello，跟住咧就喺呢度啦。好，跟住咧就好似一度擋住，好又好似一個欄杆咁嘅，哎呀，好啦，跟住咧就擺喺邊度好咧？就喺呢度啦。好，跟住呢個好似我哋平時坐低個凳啦，跟住我哋挨住咁，好似呢張凳有個挨於好似咁挨嘛。OK， 跟住咧就好似第二個喎，呢個好似咁嘅，跟住就砌喺呢個玻璃上邊。小心唔大個玻璃，但係如果你係真嘅玻璃咧，真係要小心啊！
呢個咧就唔使小心，因為呢個 LEGO 啫嘛。你要小心嗰啲真嘅玻璃啊。OK， 兩個好似一個切開一半嘅圈嘅粒仔俾你睇啊。OK， 好，跟住咧就砌喺呢兩個玻璃啊。頭先個呢度。好。呢度，我哋砌嗰個嗰個 roof， 我哋屋企咧咪有個頂嘅一個蓋啦，冚住我哋嘅屋啊，即係好似上面呢度，係上面嗰個嘛。好喺度啦，而家好似一個車路喎，係咪啊？幾似喎，我哋嗰啲轆啊，睇，未似個轆喎，一個好似扁咗嘅正方形嘅 LEGO 咯，仲要一個條喎，一個瘦嘅藍色 LEGO。一個超級肥嘅藍色LEGO，將呢個扁咗嘅正方形LEGO砌落去個條嗰度，跟住咧呢個好肥嘅藍色LEGO啦，跟住咧呢度有個好瘦嘅藍色LEGO。OK， 跟住咧就一個好似透明嘅粒仔，俾你睇睇呢度。OK， 跟住咧就有好似兩個 shiny 嘅，好似鐵咁嘅。好似鐵嘅呢個，跟住咧要兩個。OK， 好，跟住咧我哋咧就要，呢個好似呢個，呢個。好似咁啦，跟住要OK， 跟住。呢度一個喺度。有啲唔同咁喎。
이거는 이거. 이건 채우. 나는 그거 비싼 거 이렇게 여기서 자 이거 마음에 들어.